凍親嘛，我就將嗰個孫仔個腳仔塞入我嗰塊田裏邊去，等佢保暖。叫你個肺，你真係個結變咩態嘅喎，家婆，你哋想唔想鬧家婆？你想鬧佢，你全講明438個字，唔單止揸住個孫仔隻手摸下佢菠蘿包，哇！即係我都聽唔落去，家婆，你哋覺得呢個人癲唔癲？家婆覺得係嘅嚟，全講明打438個字好嗎 ？Hello 彩虹姐嚟，家婆，全講明打438打公屏上，你未點關注家婆，你繼續點多幾個去。哇！你咁樣事都做得出嚟嘅，你仲想人直播間講你唔嫌丟假噶？假保護緊我孫仔，我跟佢凍親，個腳仔細腳，咁我肯定要塞入去幫佢保暖。你家婆，有粉絲話你當你個孫係玩具，家婆，你哋覺得係咪？當個孫係個玩具，家婆覺得係嘅嚟，全公咪飄一飄喺公屏上，你發老喉咧，你就揾你老公，聽唔聽得明白？你當你個孫係邊位啊？係我個金菠蘿啦，個當佢邊個？我話俾你知，我揾嗰啲咁算咩名嗰啲啊，人哋咧都話咗噶啦。咁我嗰個咁嘅衰人咧，佢命好硬嘅，會嚇我嗰個孫仔嘅，所以咧我唔可以叫我孫仔叫個女人媽媽噶吓。而我嘅命咧同我，你喺度講乜鬼？家婆，你哋有冇聽到啊？佢話佢個孫仔話孫仔唔可以叫佢個新抱叫媽媽。家婆。我媽媽直播間啲家務，你哋覺得過唔過分？你覺得過分嚟，全公明打過分兩個字。喂，人哋生出嚟嘅，人哋10月懷胎生出嚟親生仔，唔可以叫佢阿媽，咁叫邊位叫阿媽？啊？咁係咁嘅，因為我孫仔個名咧，就係咁嘅。咁我咧係和我孫仔，所以咧我就打算叫我孫仔叫我媽媽。咁我咧就將佢當成仔咁嚟養，以後咧反正咧我個仔嘅仔就係我個仔。你講乜嘢？你話叫你個孫仔叫你做媽媽，你係嫲嫲唔係媽媽，你有冇搞清楚？家務，所有直播啲家務，你哋覺得佢依家係咪發緊癲？家務覺得發緊癲嘅嚟，家務全公明打438，係叫個孫第時叫佢做阿媽，而唔係叫個新抱做阿媽。家務，你哋覺得呢個奶奶係咪發緊癲？覺得係家務嚟，全公明打438打公明上。咁我問你啦，你個孫仔叫你做阿媽，咁你個仔係你邊位？唔通你個仔變成咗你老公咩？成家人亂七八糟嗰啲關係，個仔就係我個仔，咁有冇所謂嘅係咪？真係咯，嚟家務，阿欣姐依家分析一下，我覺得呢啲人咧，佢就係將佢個仔幾乎當成咗佢個老公啦。所以佢先會認為佢個仔生出嚟嗰個仔，佢個孫都係佢個仔。家務，你哋話欣姐分析得啱唔啱？覺得欣姐分析得啱，家務嚟全股名打啱字。家務未點關注，繼續嚟幫欣姐加多10個關注，因為我後台依家有提示啦，話欣姐依家直播數據唔夠，10分鐘之後要錄播，需要大家少少數據支持。家務未點關注嘅點關注，微亮燈牌、亮燈牌，幫欣姐將呢個讚點上3萬先好嘛？家務，你哋話佢依家係咪當正佢個仔咧，就相當於係佢個精神寄託？佢個老公，所以佢先會將佢個仔生出嚟嗰個孫當成佢個仔。家務，你哋話欣姐講得啱唔啱？覺得啱，家務嚟全股名打啱住。我所有直播間家務都講係啱。你家仔係當你仔係邊位啊？你老公咩？我老公啫，亂噏24嘅，唔係咁嘅。不過話時話齋啦，我個仔如果可以做我老公嘅話，咁就更加好啦，係嘛？真係我家務，你哋有冇聽到？佢話叫佢個仔做佢老公。家務有冇聽到？家務聽到佢哋全股名打聽到2個字，佢係你個仔，唔係你老公。你搞清楚呢件事，成家人唔可以嗰啲關係亂七八糟嘅，知唔知？我又冇真係去啊，我只不過咧係喺度睇佢哋兩個喺度跳舞嗰時候，我先發覺我個仔咧真係好犀利嘅咧，咁我又想上去，有時候我都喺度諗，我瞓喺嗰度嗰隻係我噶啦，仲有咧我嗰個新抱，佢本嚟喺屋企嗰度係做家務煮飯噶嘛，都應該佢做嘅，咁結果咧前段時間佢話咧，即係因為餵奶查出嗰啲咩鬼乳腺咩炎咯嗬，咁要上咗台，咁出咗家翻嚟咗之後，就各種理由唔煮飯唔做家務喎。咁其實咧就係唔想做嘢，咁我咧我講咗家務啊，大家講個公道說話，佢話佢新抱已經上咗台咯，家務新抱上咗台咁危險嘅一件事情，翻到嚟屋企仲需要做家務咩？家務你哋覺得需唔需要做？覺得需要嘅家務嚟打1，覺得唔需要嘅嚟全股名打2字啊！上咗台佢身體咁虛弱嘅時候，你作為奶奶，你冇照顧佢，你仲諗住佢嚟做家務啊？你有冇搞錯？請問？搞錯！你哋話呢啲情況下，新抱需唔需要做家務？家務覺得需要嘅嚟打1，覺得唔需要嚟全股名打2，打公微信。家務所有人都打緊2字喎。請問你個新抱上咗台，你有冇照顧佢1日？你有冇煮飯俾佢食？你有冇幫佢洗下衫？憑咩我去做呢啲嘢啫吓？做新抱咧，煮飯洗衫呢，做家務做係本職工作嚟嘅。如果咧，我同佢話，如果你做唔到嘅話，咁我問你，一家人係咪應該互相幫助？你所有直播間啲家務，你哋話俾人哋知，一家人係咪應該互相幫助同埋互相愛護？
家母覺得係嘅嚟，全股明打打個孩子嚟，芳芳姨仲有波波啊，嚟上一直播緊啲家母，仲有5654，我問一問大家，一家人係咪應該互相幫助同埋互相愛護？覺得係家母嚟，全股明打打個孩子啊。平時你新抱敬重你一個老人家。